當我哋結束今日嘅時候，我邀請你同我一齊進入禱告。喺我哋臨瞓之前，將整個心交俾神，讓我哋一齊嚟禱告啦。親愛嘅天父，創造天地萬物嘅主，你手中掌管一切。臨瞓前，我再一次嚟到你面前，作為你嘅孩子，你提醒我，我從不孤單，你保護我，賜予我盼望，因為你係我個堡壘，冇任何懼怕係大過你嘅愛，冇任何重擔你係擔唔起㗎。神啊，提醒我你為我而成就嘅大能，遠遠勝過一切可以攻擊我嘅勢力。求你打開我屬靈嘅眼睛，讓我知道你嘅天使圍繞保護我。神啊，你知道我嗰啲潛入喺我心裏邊嘅焦慮，你知道我幾唔容易因為未知或者唔確定明天而擔憂。但神啊，我將呢啲懼怕交託俾你，幫助我相信我未來嘅每一刻都安穩喺你手中。你係昔在、今在、永在嘅神，冇一件事能夠逃脫你嘅掌管。若果我心裏煩擾、思緒不安，求你嘅平安進入我裏面，平息一切嘅風暴。主啊，帶俾我改變，讓我生命能夠反映你嘅愛、你嘅大能同埋你嘅應許。求你俾我力量，喺疑惑中仍然禱告，喺挑戰中仍然堅持，而且憑信心相信得勝同埋突破。主啊，願你同在進入我生命每一個層面，就好似每一日提醒我你嘅信實。我感謝你，從來都唔會抌低我，獨自面對黑暗。由今日清晨嘅時刻，你與我同在，我相信直到深夜，你依然看顧我。你嘅手不斷安慰同埋保護我，唔單止係我，仲包括我嘅家人同埋我所愛嘅人。神啊，求你繼續用你嘅愛覆蓋我哋，用你嘅智慧引導我哋，用你嘅恩典保護我哋。主啊，當我睇到前面嘅挑戰，有時真係覺得太多太大，難以勝過。但係主啊，你比一切問題更大，你係創天造地嘅神，你曾經分開紅海，曾經平靜風浪。即使我覺得被困、被圍繞，甚至被淹沒，我仍然相信你會為我開路。你係我嘅拯救者，我信靠你為我爭戰，引領我得勝。感謝你成為我嘅避難所，我嘅力量，我隨時嘅幫助。你已經為我爭戰無數次，感謝你賜下已經看得見嘅勝利，亦都感謝嗰啲尚未成就嘅恩典。神，你係信實嘅主，你對我愛永遠唔會改變。我將一切榮耀尊貴都歸俾你。主啊，幫助我放低痛苦同埋遺憾，唔好再俾嗰啲錯誤或者失敗壓住我入睡。轉移我嘅眼目，專注於你，唔係環境。提醒我，你係信心創始成終嘅主，你掌管我生命嘅開始同埋結局。俾我勇氣憑信而行，相信就算我而家睇唔到，你仍然喺萬事中運行，令到萬事互相效力，叫愛你嘅人得益處。主啊，求你俾我更加親近你，讓我更能夠清澈咁樣聽見你嘅聲音，更加忠心跟隨你，幫助我行喺聖靈裏面，活出愛同埋真理，轉離世俗嘅誘惑同埋分心。求你讓我明白，我今日嘅痛苦同埋失敗，只係你俾我成長嘅功課，學習智慧，預備迎接聽日嘅旅程。神啊，求你俾我勇氣，唔單單係相信你，更係行為、言語、決定上活出呢一份信心，用信心取代恐懼，
用信靠取代疑惑，用你嘅力量取代我嘅軟弱。神啊，更新我嘅心，塑造我成為你所創造嘅樣式，令我更加成熟，更加有信心，更加似你。當我疲乏嘅時候，提醒我你係我力量同埋盼望嘅源頭，賜俾我智慧面對明天，俾我安心信靠你嘅計劃，賜俾我勇氣憑信心踏出步伐。主啊，求你用聖靈充滿我，用你嘅說話喺我心裏邊活起嚟，指引我嘅腳步，堅定我嘅決定，讓我活喺順服入邊，靈命不斷成熟，站立得穩，唔會俾任何攻擊擊敗，而且係靠住你嘅愛同埋能力得勝每一個風暴。神啊，感謝你賜俾我今日，感謝你所賜嘅祝福、功課同埋機會，感謝你今日與我同在，我將一切榮耀都歸俾你。而家當我準備入睡，求你嘅平安圍繞住我，俾我嘅心思安定，靈裏的安慰，賜俾我美好嘅睡眠。聽日我醒嘅時候，有更新嘅力量迎接新嘅一日。主啊，求你看顧我同我所愛嘅人喺夜裏平安，即使我哋喺睡眠當中，讓你嘅天使看守住我哋，讓你嘅平安充滿我哋嘅家。神啊，感謝你成為我嘅避難所同埋庇護，感謝你垂聽我嘅禱告，常常與我同在。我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祈求，阿門。如果呢個禱告能夠觸動你嘅心，請你喺留言區上打上阿門作為信心嘅記號。我期望我呢個禱告入邊嘅每一個祝福都臨到你。奉耶穌嘅名，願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同埋平安常與你同在。Amen。